Hey, what's up, guys？ 我係 Elon， 歡迎大家翻嚟睇 Straight Talk Crypto 直幣直説。咁咧，我哋個 channel 咧就已經出咗10集㗎啦。咁我想趁呢個機會講一講，其實 crypto 呢個世界係真係好大。我哋個 channel 個 roadmap 咧，只不過係 go through 咗一好細部分，咁仲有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嘅。咁我希望呢10集係 share 到好多唔同嘅 information 俾好多唔同嘅人啦。咁首先，如果你係一個完全冇掂過 crypto 呢個世界，希望係可以提供啲新嘅 information， 同埋俾到啲信心，大家可以踩入第一步落呢個 crypto 嘅世界。咁如果你係已經玩緊嘅話，或者唔係好熟，希望呢啲 information 係可以令到你做到啲新嘅被動嘅收入啦，玩啲新嘅唔同嘅平台啦。咁如果你係一個買賣嘅專家，咁希望可以提供到啲 information 俾你，就係其實除咗買賣呢個世界仲係好大，好多方法去賺啲被動嘅收入，好多方法 expand 你個 investment 嘅。咁今日咧就比較特別啲啦，我哋就有一個 special guest join 我哋嘅今晚。咁我哋嘅 special guest 就係阿 Leona 啦。Hello， 哎呀，Elon 好開心今日咧上到嚟可以同你傾偈啊！其實咧老實講，我咧就已經將你之前10條片都睇晒㗎啦。我聽到4隻字好吸引，財務自由。我真係好想做到呢一樣嘢，咁但係咧，我發覺係有好多問題棘住咗，因為咧我係因為財務自由呢4隻字咧就吸引到我上嚟，就問你一啲問題。首先我就想知道Elon 你係幾時開始玩呢一個虛擬貨幣㗎？哇，都比較好長嘅歷史咯。Bitcoin 出嘅時候，其實我諗頭嗰1年咧已經係投入咗呢個世界㗎啦。咁嗰陣時就齋喺度掘礦啦，因為我覺得好特別。係咪10年前啊？都就係啊，差唔多㗎，係啊。咁嗰陣時好特別啊嘛，你可以用一部電腦礦啲虛擬嘅貨幣出嚟，就真係覺得好有 gimmick 嘅，好搞笑。點知原來 Bitcoin 爆到咁樣樣，但係當然啦，我冇 hold 到最高位嘅時候，我有啲好早已經放走咗㗎啦。咁唔怪得你識咁多啦，原來你咁多年前已經入咗場啦。咁我睇咗你咁多條片之後呢，其實都有啲概念，我好想試下點樣玩嘅。首先咧，我就聽到你成日推介 Binance 啦，同埋 MetaMask 啦，我就想問下，其實係咪淨係得呢2個選擇？係咪一定揀 Binance 嘅呢？有冇其他嘅一啲交易所？OK， 嗱，其實咧點解我哋會推介 Binance 咧？因為 Binance 喺香港係最容易去做一個正常嘅港幣轉做呢個虛擬嘅貨幣，因為佢有提供翻轉數快。咁大家都知道轉數快係咩啦？最簡單嘅。咁如果你話有冇其他嘅，其實係有嘅。我唔知你有冇聽過 Coinbase 啦，咁都係一個好大嘅 exchange 啦。佢 list 咗喺美國嗰個 Nasdaq 嘅 exchange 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同 Binance 比咧，Binance 其實係大佢成9倍嘅 in terms of 佢個 transaction volume 嗰啲。除咗 MetaMask 咧，都有其他嘅 wallet，例如啲可能啲名你未聽過啦，即係好似叫做 Math Wallet 啊，或者係 Trust Wallet 啊，都係啲類似啲private 嘅 wallet 咁樣。咁有咩分別咧？其實我舉個例，你可以當 Binance 咧就好似一個銀行咁啦，咁 MetaMask 咧就係可能你手袋入邊嗰隻銀包仔，咁可能你去啲地方食飯嘅時候，你就係可以用 cash 俾錢嘅，咁但係你銀行戶口你唔可以攞到啲實體嘅 cash 出嚟俾佢噶嘛，咁所以你要轉咗啲 cash 咗去 MetaMask 度，銀包仔度先去俾錢啦，係啦，就係咁樣咯。你咁樣講我清晰好多啦。其實咧，我就跟住你條片咧，就開我個 Binance 嘅戶口啦。咁我見到咧，佢要身份證認證啦，又要我 address proof 啦。我有少少擔心，其實 Binance 呢一個 platform 安唔安全㗎？我諗好多人都有呢個 concern 嘅。始終你擺呢個身份證喺是但一個平台都會緊張㗎嘛，係咪？咁其實咧，佢要攞呢啲資料都係有個原因嘅。佢雖然係decentralize 啦，即係類似。咁冇一個政府控制住呢個平台。咁但係咧，如果第日佢想同啲政府，如果政府係 request 有啲 regulation 嘅喺呢個 crypto 嘅世界，咁佢擔保緊自己，佢有 customer 嘅 information 係可以提供翻，即係減低，唔係成日聽到嗰啲話洗黑錢啊，用 crypto 係最容易洗黑錢嘅，即係會減低呢啲嘅情況會發生，或者係政府係追溯翻嘅。咁但係你咁樣聽完都可能有啲擔心，但係即係其實我舉個例譬如有冇聽過富途牛牛啊？即係個炒股票嗰啲咧，其實佢都係 request 身份證啊、地址證明。咁你可以當係好似開緊一個 exchange 嘅戶口，咁就係
正常嗰啲 registration 嘅 process 咯。咁 security wise 咧安唔安全？咁佢都係用 industry standard 嗰啲 encryption 㗎啦，即係好似同銀行同埋其他嘅exchange 一樣嗰啲個 security 個 level 嘅，同埋Binance 其實都有個叫做 reserve fund 嘅。咁有咩事嘅時候咧，即係你咪成日都聽到啲exchange hack 嘅。其實咧嗰陣時嗰啲 exchange 咧就可能俾人 hack 咗，但係賠唔翻啲錢俾人。咁但係 Binance 咧就有呢個 reserve fund 係專貨，如果有咩事發生，佢哋就可以賠翻啲錢俾啲人嘅。係啊，即係你可以諗，其實 Binance 做咗好多 extra 嘅 step 咧，去擔保所有嘅投資者啲資產啊。不過咧新手嘅話，好似我咁啦，成日就聽到啲 news 咧就有人搶錢啊，或者我要去拎啲現金去做交易嘅時候俾人搶咗，咁其實會唔會有呢個情況㗎？好危唔危險㗎？嗱，首先咧，我聽完你咁講咧，我就建議你千祈唔好攞現金去換虛擬貨幣。其實咧，而家好多個唔同嘅 electronic 嘅 method 啦，係可以去轉做啲虛擬嘅貨幣啦。咁首先頭先有講過 Binance 其實已經係提供轉數快 bank account transfer 啊，甚至乎 Alipay 同埋 PayMe 咧，其實佢哋都有嘅，係啊。可以用埋 Alipay 同埋。有㗎，係啊，佢哋係有呢個platform 去俾你去轉即係買虛擬貨幣啦，係 C to C 啦，係啦一樣，係啊，所以唔好用 cash，係啊，千祈唔好用 cash。你有冇用過 cash 去買嘢？虛擬貨幣我從來冇用過 cash 嘅，我一定係一係 bank transfer。嗰陣時咧，其實未有 bank transfer 嘅時候，即係未有轉數快啊呢啲咁樣嘅，就全部都係要做一叫做 wire transfer 啊嘛。咁我全部都係透過呢個 electronic payment 嘅 method 去做，一定唔會用 cash 㗎。但係我識有啲朋友咧係真係有用 cash，但係佢哋唔係同人哋去買翻佢哋啲虛擬貨幣，呢個其實好危險嘅。佢哋係去嗰啲，因為有啲 exchange 咧，直情俾你想去個專門店，咁你就俾 cash 佢，咁佢就轉啲虛擬貨幣落你個 account 度㗎。咁呢個會安全啲。如果你真係要用 cash，我建議你去翻啲專門店去轉。即係話其實都唔需要話拎好多 cash 出嚟去買嘅。唔使嘅。咁如果真係用 cash 咧，而家都有好多門店可以幫到我哋。係啊，有嘅，係啊。咁咧虛擬貨幣咧，成日俾人嘅感覺咧就係大起大跌咁樣。咁其實我咧即係做過嗰啲叫做問卷啦，我係一個風險中度，即係唔可以承受到咁高風險嗰啲人嚟嘅。但我又好想入呢個虛擬貨幣嘅市場，因為即係你哋成日話賺咁多啦。咁其實有冇啲貨幣係比較穩定啲嘅咧？適合我呢啲即係比較低風險嘅人咧？係有冇聽過USDT 或者 BUSD 呢啲啊？其實係呢個虛擬貨幣嚟嘅，但係佢掛住美金嘅1對1嘅。咁佢個 background 就每個 stablecoin 唔同啦。咁 USDT 係最出名嗰個，佢真係用美金去掛住佢呢個 cryptocurrency 嘅。咁有其他嘅 stablecoin 係用其他嘅方法啦，有啲係直情用金啊、銀啊呢啲咁樣嘅collateral 啦。咁所以如果你話唔想太高風險啊，即係我受唔到呢啲咁樣咧，你就有兩個方法啦。第一個方法其實 Binance 本身佢都有個叫做 savings 啊，咁佢有 flexible 同埋有 lock 嘅，好似銀行咁樣啫嘛。咁你又可以擺落去，佢都有5、6、7% 都有嘅，係咪？咁同銀行比較其實好高㗎咯，已經。即係你銀行你可能有冇1%啊？可能都冇，係咪？冇啦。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最高啲嘅，但係亦都係 stable， 可以攞嗰啲錢跟住做 staking 啦。咁就要喺啲 decentralized 嘅 application 做啦。咁嗰度咧就會再高啲咯，可能係有啲去到10幾個 percent 咁樣，都係 stablecoin 嘅，都係美金嗰個掛美金嗰個，係啦。頭先就講話可以用啲 stablecoin 喺 Binance 或者你可以攞出去 DeFi 啲 application 去儲息啦。咁 DeFi 嗰邊就會高啲嘅。咁我哋之前呢集都有傾過 staking 同 farming 呢樣嘢啦。咁喺嗰度咧就最大嘅平台就係 Pancake，咁佢個 token 就係 Cake。咁有冇去試過玩呢樣嘢，或者有冇啲位係 stuck 咗嘅，唔知道點樣可以繼續落去咁咧？我睇完你幾條片之後咧，我就開咗我個 account，而家咧就 stuck 咗喺佢要 verify 我一個 account，所以我仲未開始呢個第一個交易。OK，明白。
咁你開完之後咧，其實你可以你跟翻我哋啲片去做翻 DeFi 個 part 啦。咁喺 farming 嗰方面睇完之後，你會唔會有啲特別嘅問題唔係好明白，或者係會唔會係啲息係點樣嚟㗎，或者係佢啲 token 點樣生出嚟㗎？其實有少少亂啊！我聽到你又有用 farming 呢個字啦，又有 saving 啦，跟住又有 staking 啦。其實呢3樣嘢有冇分別嘅咧？定其實係一樣嘅？嗱，有分別嘅3樣嘢。咁咧farming 呢樣嘢咧，我唔講太複雜啦，我簡化啲用一個 example 解釋下先。你當有一個找換店，但咧佢完全係冇錢冇 liquidity 嘅，咁佢做唔到啲 transaction 俾佢啲客噶嘛。咁咧可能有一班人啦，去提供佢哋啲 crypto 擺落呢個找換店，咁令到呢個找換店係有錢去幫人哋去做嗰啲 transaction。OK， 即係可能係A 生就擺咗啲USDT，B 生就擺咗啲 cake 喺度。咁咧啲客咧就想用 USDT 轉做 cake 啦。咁而家有個 liquidity 喺度，佢哋就可以轉啦。咁轉咧通常就有個 transaction cost， 係其實全部都有㗎啦 ，even 喺 exchange。咁呢個 transaction fee 咧有一部分咧係會俾翻提供 liquidity 嗰啲人。咁就好似有個 incentive 俾佢哋去提供啲 liquidity 啊嘛。呢個 transaction fee 之餘咧，佢仲可以有啲好 specialized 嘅 farm。如果你擺得嗰啲 liquidity 落去咧，其實佢係好似鎖住咗啲 liquidity 喺度，但係你可以隨時攞翻出嚟嘅。咁佢擺咗喺度嘅時候咧，會 reward 翻另外一個 token 俾佢。咁如果係講緊 PancakeSwap 咧，咁佢就 reward 翻 cake 俾嗰啲人嘅。咁變咗佢有2個 incentive 啦。第一個就係 transaction fee， 即係好似 profit sharing 啦。跟住第二個就係新嘅 token reward 翻俾嗰啲user。Staking 咧其實就係講緊一個 token 咧去 stake 另外一個 token 出嚟 one to one 嘅。咁嗰個咧其實就係講緊你幫緊嗰個 platform， 你擺佢啲 token 落去 stake 落個 network 度咧，係幫緊佢哋 process 啲 transaction 嘅。咁越多 token 嘅時候咧，咁個 network個 platform 咧就越好咯，係咯，再解釋。係咪即係其實都係好似傳統嘅銀行咁樣，佢都好想我哋擺多啲錢落去，俾佢去借錢出去，從而去賺錢。即係個 concept 就一模一樣，不過而家咧就係虛擬世界入邊發生。係啦，其實冇錯嘅。佢哋直情喺啲 game 入邊咧起咗嗰啲 art museum 啊，跟住你可以入去咧就係即係睇到呢啲 digital 嘅 art 咯，佢掛咗啲 NFT 係個 museum。